咗。哦，師傅有冇事啊？冇事喎，喺度啊。冇事喎，完全。慢慢行，經就慢慢行，啊唔使快，唔使上開，相信師傅係啦，相信師傅力量，相信師傅力量。慢慢啦，唔好急啊。啊係，好，好睇隻腳。係冇嘢㗎。哇！真係好，慢慢啲，定心，唔使驚嘅。冇錯，小心啊！做咩小心得啦？唔好出毛出啊！係啦，慢慢，慢慢。好。有冇事啊？睇一個，冇事。冇事。睇佢，好穩定。อันนี้มันก็ไม่ร้อนแล้วพอดับร้อนได้แล้วก็正當大家以為龍婆會繼續食火炭嘅時候，佢突然間話徒弟用咗啲有鐵釘嘅木嚟到生火，令到祖師爺好唔高興，所以終止呢一次食火炭嘅神通啦。見識過龍婆踢嘅神通之後，超師傅帶大家去揾一個皇族御用嘅黑巫師。呢一個巫師嘅陰法非常厲害，而且收藏咗好多千奇百怪嘅大鬼、古曼童，仲話今日係陰日，巫師一定會有法事進行嘅，而且保證大家從未見過。朱師傅，而家我哋去到呢間廟係做啲咩嘅咧？嗱，呢間廟咧有一個師傅咧，佢係專做陰法嘅。咁啊，呢個時間咧，啱啱我哋叫泰國咧係叫陰時嘅，咁啊做緊啲大鬼嘅開光。咁一陣間咧，你哋可以見到一啲程序嘅，我慢慢介紹俾你哋知。好。大家入到法壇，黑巫師阿贊濕正準備做法事，佢並冇講乜嘢，只係示意大家坐低，然後用髮線圍住大家。到底點解佢要咁做呢？超師傅話：因為而家係陰日陰時，阿贊濕會為佢煉製嘅大鬼做開光法事，大家機緣巧合，佢亦都會用法壇嘅力量同大家加持嘅。อีกทั้งพระโสรัสสะมหาพรหมตนวิเศษอันนั่งอยู่อาจบนเทียนทองรัศมีเฮียงหุงไปทั่ว8 ทิศสาขาพระเจ้าขอนิละมนพุทโธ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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不過阿贊濕係以陰法為大鬼進行開光同埋為大家加持嘅。換句話說，佢即係用鬼嘅力量同大家加持。咁樣對古曼童同 Mona 會唔會變成引鬼上身呢？咁啊，泰國佛教咧，佛都係聖物，陰嘢都係聖物。咁啊，我哋求咩人緣招財保平安。咁啊，點解咁多人中意用陰嘢咧？佛嘅戒條好多，咁啊，我哋會諗多咗嘢，佛平安。即係你哋好正道。陰嘢咩好咧？快，唔需要守戒，但係小心人，就係要唔會，但係要還，因為你守承諾啦，真係。因為你好快求啊嘛。咁我成日都聽人講咧，話如果用陰嘢嘅話，就會接受啊，啲有冇啲咁嘅故事啊？我哋學咗咁耐都冇聽過呢啲嘢。ตาโรสาคัจจานะหาภูโตสัพพะอุสสะเอวะโภพระโรหิตปิตุวัตเนนะองค์พระฤาษีตาไฟจงมาถอดดวงใจไส้ทุกมารทองเอหิเตโชกัสสินังเอหิวายโยกัสสินังเอหิอาโภกัสสินังเอหิเตโชกัสสินังเอ
หิจะรังจะราพุญญะปุญญาเทชังครับ 念完經文之後，阿贊濕就會利用火法同大鬼做最後嘅開光。超師傅話：阿贊濕用嚟做大鬼嘅材料，主要係枉死嘅人骨，再加上喺陰日陰時火法煉成。呢一種大鬼嘅力量係非常強大嘅。不過要供奉大鬼，一定要誠心誠意。如果求大鬼做事，一定會有條件嘅。完成心願之後，就一定要兌現承諾。呢一隻咧就係頭先我哋阿師傅開光嗰個大鬼嚟嘅，咁啊大人嚟嘅，泰國人咧叫耳部鬼。耳部啊，一用骨頭嘅咧，即係佢會有一個顯示啊。耳部唔係怕格式咩？係咯。佢另外一種嚟嘅，鬼嘅品種好多。咁啊，我頭先開光咧就開光呢個鬼。我呢啲大鬼咧，通常咧係死於非命啊，自己唔知點解死啊，我哋唔見怨氣嘅，咁啊好難攞到佢啲骨嘅，咁啊加咗入去嘅，咁啊頭先你哋睇下師傅陰時先開得光嘅，咁啊就係頭先開啲得咁少嘅啫，咁啊骨唔多嘅，咁呢個其中係一種嘅，啊陰嘢嚇。สมองเขาเรียกอะไร 收佢咁收。攞攞人個攞啊！冇呢個 brain 就弱啲咯。人個腦整出嚟嘅嗰啲入邊嗰個組織。個腦漿啊，撞車啊，死於非命爆頭啊，呢個係咁咧腦漿。呢個係人嘅腦漿嚟嘅，咁啊1分鐘死嗰啲啊，我講突然間咧爆晒咧，咁我哋攞到出嚟嘅。嗯哼，紅色。